咁阿米咧就係一個中風之後患上失語症嘅患者啦，嗰個理解同埋嗰個表達咧都係有一啲困難出現咗嘅。咁我認識佢嘅時候咧，咁其實佢係喺照顧上面都唔係太合作咁樣啦。高小姐即係同佢同住嗰個朋友咧，其實照顧上面都好困難，因為阿米係唔係太聽到指令啦，亦都好難同佢做轉身。佢係30零歲到啦，都發現咗自己左手邊腦咧就有個畸形血管瘤，咁但係就唔好彩啦，去到23年中秋咧，佢就突然間爆咗個瘤，係啦，就喺屋企嗌頭痛，劇烈咁頭痛，咁就送咗去醫院啦。爆血管個位咧係窄咗語言區同埋佢嘅活動能力。出院之前已經斷定佢好大機會右邊係再喐唔到，可能會唔識講嘢咁樣。咁佢就喺屋企就好唔開心，好唔慣，就成日都喊咯。半夜又喊，日頭又喊，就唔識同我講嘢咁樣咯，淨係用喊嚟表達。佢一開始逢係要出力嘅運動咧，對佢嚟講佢都覺得好吃力啊。咁但係慢慢其實佢都明白咗啲運動幫到佢，咁佢都見到自己嘅進步之後咧，就見到佢越嚟越有心機啦，同埋就算辛苦啲要捱下苦，佢都會俾心機去做好嘅。其實我諗我哋成個團隊一齊合作咧，係由屋企開始，點樣慢慢出入門口啦，搭 lift 出 lift 啊，同埋喺條街度見到啲障礙物或者行人咧都要停車，咁然後慢慢就再同佢試係上落斜路啊、過馬路啊，同埋入商場。咁之後就係俾啲功能性啲嘅活動啦，譬如同佢去超級市場，亦都可以買到啲佢想要嘅嘢，亦都佢有個成功感啊咁樣。而家咧佢練企嘅時候就特別落力啦，會數得好大聲啦，同埋即係就算幾辛苦咬緊牙關，佢都會數盡佢個目標咁樣嘅。哇，好勁喎！咁而家阿米做緊嘅訓練咧，咁就主要係都係圍繞住翻佢嗰個程度啦。主要其實都係用一本溝通簿啦。咁入邊咧，其實我哋就搜集咗一啲阿米成日用嘅嘢啊，或者中意嘅嘢啊，例如係哆啦 A 夢啊，中意食呢個魚柳包酒醬，跟住脆薯餅、飲可樂。咁佢係一定要嗌埋個脆薯餅嘅，係啦，因為佢驚嗰個職員會俾漏佢，咁所以一定係要講齊晒啲嘢先安樂。1年幾裏面咧，佢係進步咗好多。因為由之前講嘢唔係好叻嘅情況之下，以前都係用喊嚟做一個嘅表達啦，即係慢慢引導到佢咧，佢係講到，有時有本溝通簿咧，有啲嘢佢指一指啊，或者係做啲乜嘢咧，講少少嘢咧，我哋都明白佢需要啲乜嘢，進步咗好多，我哋都好開心嘅，真係。未有咁叻之前，我哋都係喺屋企坐睇電視，係啦。佢學識咗點樣自己去幫我手過床，咁我哋就多咗去街咯。咁星期日咧，我哋就去街啦，去街玩啦。有時就去飲茶，有時就去打邊爐，有時佢就話要去行商場咁樣，好多嘢做啊！而家去去雞雞，係啊，去邊度？你想去邊？去公園，去公園啊？係啊，好啦，咁帶唔帶水水落去啊？帶埋啊，好啊，你負責喎。我哋落街行下啦，去樓下個平台度行。佢話好啊，帶埋水水一齊去。咁佢咧就會負責孭住隻貓，用個貓袋孭住隻貓喺個身嗰度。咁我就推住佢個車，佢個輪椅，咁然之後就一齊落去兜圈咯。咁佢就自己喺度玩一輪，玩半個鐘咁樣，跟住就翻屋企啦。咁我哋其實一個禮拜坦白講，我哋都係見佢幾次，每次都係個零兩個鐘嘅時間。咁但係高小姐基本上除咗瞓覺，佢大部分時間都係要照顧佢。咁所以其實我哋有個過程，首先我哋自己做到，我哋自己同事做到。下一步我哋當初諗咧，就係要令到高小姐可以參與到呢個過程。咁佢見到我哋成功之後，佢都更加有信心自己可以做得到。其實佢對我哋而家咧都好 nice 嘅。咁有時同佢傾下偈啊，開下玩笑啊，佢都 OK 嘅。咁同埋睇住佢由一般嘅狀態，直至到而家咧識得可以串下我哋咧，其實我哋好開心嘅。因為見到佢個腦轉快咗啊，嗰個狀態啊，同埋佢可以由以前唔係咁喐得好咁多嘅動作咧，而家係多咗好多動作。其實我見到都好開心。其實好似我係即係當佢朋友咁樣企喺佢隔離，咁啊同佢可以一齊咧面對呢一個嘅困難咯。
佢就似係當呢一班係一班朋友仔，係啊。我同佢講姑娘嚟，好姑娘嚟，譚姑娘嚟，哆啦 A 夢姑娘嚟，哦好啊咁樣，即係佢係好清楚咁分到邊一位打邊一位，佢就唔當咗係同事或者唔當咗係醫護，佢只係當係一班朋友上嚟陪佢幫佢咁樣，係啊。